好啊，提起小販，一般人會諗起平靚正，但係除咗平靚正之外呢，小販其實養大咗不少香港人。但係時至今日，小販卻俾人一種阻街唔合衛生嘅印象。究竟呢種印象係點樣嚟嘅呢？而喺今年年初，政府檢討小販法例嘅時候，佢提出應以一種文化承傳嘅心態去保護小販。但係另一方面，佢又對小販不停打壓。究竟政府嘅定位係點樣？今日喺呢度，中環有政黨發起一個支持小販嘅行動，不如我哋一齊去現場睇下市民同埋小販嘅心聲係點樣啦。我今日係特登着對皮鞋出嚟擦嘅。咁點解你會嚟嘅？支持佢哋咯，食環署好似城管咁樣，有幾多阻街啫呢度，咁樣都要趕住佢哋。咁你覺得食環署對小販嘅態度又係點樣啊？冇嘢揾嘢嚟做啊！冇嘢揾嘢。你其他嗰啲好多時嗰啲銀行啊、宣傳嗰啲易拉架擺到周圍都係咁樣，就唔話係阻喎。咁人哋呢啲真係靠自己能力揾食啫嘛，係咪先？I think that they do help the community and the government. They have every right to business and to their livelihood. 我喺呢度咧又快又細心，你都擦到對好靚嘅鞋，同埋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嘅就係呢啲鋪頭咧好有人情，即係可能係一啲連鎖式嘅店鋪咧係冇咯。而家擦鞋咧唔係話個客滿意就得㗎，係要我滿意啊！個客係其次啊！只要你自己有時要動到嗰對鞋一皮質唔同嘅，有啲軟皮，有啲硬皮，皮質唔同嘅，你可以用動到點樣嚟再擦得到靚，達到嗰個客要滿足，你要諗下呢個計啊！有政黨發起活動，幫呢一班喺中環戲院裏擺咗檔10年以上嘅擦鞋匠繼續營生。佢哋嘅生意受到經濟蕭條影響，而食環署亦都好嚴厲咁驅趕同埋檢控佢哋。直至近日，政黨同埋傳媒關注事件，食環署先突然考慮發牌俾呢幾位鞋匠。我要大包圍啊！呢度有兩個出嚟，嗰度有幾個，嗰度大包圍咧，等你冇路走咯。務求拉到你為止咯。笠低個頭做嘢，人哋喺度賣你幾個身份證，跟住搬晒啲嘢上車，跟住去差館拉過嗰時候好惡劣啊，捉賊咁啊！對於小販都係為咗生存，你個個都想佢哋謀生咧，唔能夠話講得咁大住噶嘛。睇到政府對佢哋嘅態度係點啊？冷漠咯。呢一類型嘅個別嘅鋪頭咧，我相信唔單止中西區出現嘅。咁當然中西區佢可以生存得到，就因為好多人翻工啦。但係其他好多小包嚟流動小販咧，其實而家個發牌係即唔係咁多嘛，大家都見到。咁係咪有陣時候係可以考慮翻係讓一啲流動小販喺嗰度生存咧？雖然政府考慮發小販牌俾中環嘅擦鞋匠，令人覺得行業將會有啲喘息嘅空間，但係有牌嘅小販係咪可以安穩咁生活呢？50年代已經領取咗流動小販牌嘅文伯就認為，近年政府俾小販行業自力更生嘅空間越嚟越細。做咗50幾年小販，政府嗌我哋啊，整旺個市噶嘛。佢求我哋嗰陣時嗌我哋整旺個市啊嘛，而家旺嘛，個個有咗錢啊嘛，我哋做小販邊度剩得到錢啊？咪想趕住我哋咯！以前啲小販會唔會有好多啊？嗰陣梗係多啦，嗰陣你未出世，你都未見過，真係啊！小販幾萬小販啊，家下得翻100零咋，佢都話我哋阻街啊！嗰陣時幾萬都唔知點樣阻乜嘢啊！嗰陣時都唔阻街，都係一個香港啫係嘛？個香港冇大到喎。文伯同佢嘅同工每日都會俾食環署嘅人員驅趕幾次。採訪當日，即使人流唔多，食環署嘅人員都冇手軟。你話俾我聽啦，點樣阻街先？係咪阻街？你哋分唔分得出㗎？擺嘅地方咧就四圍都唔得嘅，黑點啊，唔賣得嘢㗎，嚟到就要拉。
我點樣同你坐街啫？佢話咁我冇辦法啦，政府話嘛，我點樣承認坐街啫咁樣？老人家出嚟揾兩餐飯食，唔係擾亂個社會，唔係搞到烏煙瘴氣。我哋唔係去偷，唔係去搶，唔好當我哋係賊一樣。喺今年3月中，政府檢討小販發牌政策，建議重發自70年代起停止簽發嘅小販牌照，例如大排檔、雪糕、固定攤位就有望重新簽發。又話會顧及小販嘅文化、經濟及社會價值。但係有民間團體指出，近年食環署檢控小販嘅數字越嚟越高，喺04至07年間更上升10倍。檢討只係針對發牌嘅部分，冇正視到政府強硬打擊小販嘅方針，被批評為自相矛盾。先警告驅散，而係屢勸不改嘅話呢，先至會係進展到一個檢控嘅地步。咁呢個其實喺即係執法嘅工作上呢，已經有相應嘅調整。你冇政策，冇理念。冇睇出而家嗰啲即係低下階層嘅痛苦。你而家下一步嘅政策就趕住晒啲街道小販㗎嘛，好明顯就係你要淨化個社會啊嘛。但係淨化個社會，個個揾唔到食，個社會咪一樣係亂，咪一樣淨化唔到個社會。點解你哋唔換下個腦咧？點解唔成日用嗰個舊傳統嗰個腦筋嚟諗問題嘅咧？我想問。係對唔住啊，樓上嘅朋友啊。即係我哋嘅會議係留喺下面嘅。政府其實係欺善怕惡啫嘛，即係有人出聲同埋係即係夠大聲咁啊，政府就會避忌下咯。嗱，而家話發牌咧，只不過話係中環嗰啲鞋像啫。我暫時睇唔到有任何嘅聲音話係要咧真係全面檢討翻政府嘅小販政策。根本上政府嘅態度就係要取締，話就話叫做小販管理隊，但其實係小販掃蕩隊，因為見親就拉㗎嘛嚇。而家你好多人喺街嗰度違例泊車、鎖車罰款，就咁多嘅啫嚇，唔會話將架車充公㗎嘛。但調翻轉頭咧嚇，如果個小販嚇佢喺街邊度賣嘢，除咗話要罰款之外咧，仲要將小販嘅財物，以至佢嘅生財工具，將佢充公嘅。哇！呢招我唔知道係根據咩嘅法律原則嘅，呢個係呢招完全係陰招嚟。點解我哋嘅政府要每年要嘥咁多錢去取締小販咧？我覺得呢樣係好可笑嘅，呢樣嘢係。咁而我哋嘅社會亦都冇，即係到而家都未曾係真係去認真去檢討翻呢樣嘢，係咪真係要咁樣做咧？係咪要咁樣去打擊低下階層？佢哋自己用佢哋自己嘅方法佢哋唔使靠政府攞綜援咁樣去生活，點解我哋仲要打擊佢咧？跟住我就老細講啊，It's a part of the fabric of the city. 我自己都好驕傲，有得貢獻俾市民。